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荷蘭 Naomi 啊。咁有朋友仔咧就同我講，喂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荷蘭嘅生活係點㗎？咁叫我拍下片俾佢哋睇下。咁我就咧嘗試下，開始咧做下可能 YouTuber 啦，或者拍下啲片咧俾大家。咁請大家多多指教，因為咧我啲技術咧都係初學。咁今日我會去邊度咧？今日咧就係我個仔咧學校放假嘅日子。咁一放假，啲家長就諗除咗溫書之外就諗有咩活動㗎啦嘛，係咪？咁咧喺荷蘭，我哋都係繼續諗下啲活動俾我哋嘅小朋友啦。咁其實你一般喺荷蘭入邊咧，其實你哋屋企附近都會有啲公園啊，有啲康樂設施俾小朋友玩啊。其實都會喺荷蘭都有大小小嘅遊樂場啊，或者嗰啲叫做海洋公園啊等等類似嘅嘢。咁但係始終咧都唔話咁方便，香港可能搭幾個站就到，或者搭海洋公園啲地鐵都可以到啊。咁但係咧呢邊咧都可能揸車或者轉車咁樣。咁今日咧我哋去個地點咧就係咧距離我屋企咧要揸個半鐘度啦，快就1個鐘20分鐘度嘅車程嘅一個嘅有遊樂設施嘅地方。咁喺邊度嚟嘅咧？嗱，我而家唔講住，因為我今日話同個仔講咧，今日要係個驚喜嚟嘅，我哋未講俾佢聽佢去邊嘅。咁到現場我就再咧同大家匯報情況啦，一陣見。開估啦！我哋嚟到比利時嘅Borbiana 遊樂園啊，係專係好多咧機動遊戲玩嘅地方。哇，今日都好多人啊，見到成團學校嘅旅行又有，屋企人一家都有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一路行入嚟嘅時間呢，你就發現呢個嘅樂園嘅主題建築風格呢，就圍繞係19啦、20世紀嘅歐洲小鎮或者古城咁樣。咁你見到好似有啲城堡風格嘅建築啦，又或者好似美國西部牛仔嘅村落建築咁樣。而中間呢，有個大嘅湖啊，呢個景色呢尚算優美。而且咧，仲見到咧好多大條嘅肥肥白白嘅錦鯉，咁我覺得喺度咧打下卡啊、影下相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嚟到樂園，主角當然係機動遊戲啦。而呢個樂園嘅過山車咧都有好多個㗎噃，有普通坐喺度嗰款嘅過山車啦。又有吊腳嗰啲啦，又或者咧轉彎得好快速嗰啲嘅過山車，甚至咧你睇落去好似好驚險嘅，去到好高好直衝落嚟嘅過山車都有。哇，睇落去好似好刺激咁樣嗬！咁小朋友可唔可以玩到㗎？放心只要你過1.2米嘅小朋友啦，其實咧大部分嘅過山車都可以玩到，除咗一個要1.3米之外。咁所以佢哋設計俾咧小學生呢啲年紀嘅小朋友玩嘅，所以相當安全同埋唔危險嘅。另外咧，仲有唔少咧喺嘉年華見到嘅機動遊戲啊，大小都啱玩。我玩到咧都頭暈暈咁啊！如果落雨或者咧你覺得太曬都唔使驚啦，因為咧佢有一個咧室內嘅遊樂場噶，入邊咧就佈滿咗咧好靚嘅七彩繽紛啦，就好似嘉年華或者馬戲團 feel 嘅機動遊戲或者遊樂設施。啱邊啲小朋友玩呢？我就覺得啱咧幼兒至初小嘅小朋友，佢哋應該都玩得好開心嘅。就算行攰咗都可以入嚟坐下休息下 hea 下。如果你小朋友中意恐龍嘅話，呢度就啱晒啦，因為呢度有個咧室內嘅侏羅紀公園，睇落去咧啲恐龍都幾逼真喎。除咗係嗰個公仔之外咧，佢哋都識喐噶。咁咧睇到我個仔咧就覺得咧好開心，而且咧佢都有好多種類嘅恐龍啊。咁咧你哋認識下恐龍嘅名咧都幾好噶。另外當然唔可以錯過水上活動啦，佢呢度咧有幾個咧水上遊戲嘅，都好好玩噶。
可惜咧，我哋最想玩嘅滑浪飛船咧，我哋排唔到啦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排唔到隊都唔緊要，佢一定有呢個公園遊樂設施嘅。你睇下我個仔玩咁樣玩下都玩咗成個鐘啊！最後咧，我哋都搭佢嘅樂園嘅觀光火車咧，翻返去起點。又或者你都可以咧，一開始咧搭呢個火車啦，遊咧樂園一個圈咧，俯瞰咧佢哋嘅美景嘅。係咁樣睇一個圈咧，都睇到呢個樂園咧設計得都唔錯㗎，都幾有心思同幾靚㗎。如果咧你要我評分呢個樂園咧，好玩程度咧10分入邊我會俾9分，因為覺得咧佢都幾適合咧小學生玩嘅。如果環境咧整潔程度咧會俾7分，而抵玩程度咧我會俾10分滿分啊！因為我哋今次咧有優惠券咧，每人一張 ticket 咧都係5歐咋，加埋呢度嘅泊車錢咧 ，total 都係夾埋咧25歐，所以真係好抵玩啊！最後多謝大家睇我嘅分享，希望你哋會繼續 follow 我同 like 我，下次見啦！